但係講緊麥當勞咧，其實我唔係唔好講麥當勞住先，有冇埋尾㗎？大家係啊，因為仲係咩？我哋其實做咗 Subway 啦，做 Mos Burger。Subway 我真係冇乜興趣。嗱，我哋講埋再做一間先，因為仲有一間咧就係阿九個講題。誒唔好啊，唔好講住啲先，我呢個真係好快。不如你猜品答啦。你講先啦。即係咧喺銅鑼灣咧入去大球場咪條路仔嘅，即係喺利苑嗰度入去。有一間咧食漢堡包嘅，專係。係。佢啲漢堡包係好乸 hardcore，即係外國漢堡包咁樣㗎。Triple O 啊！係 Triple O 沙田有間。哇！真係不得了嗰間嘢。呢個尖咀都有啊，海港係咩？係啊，有啊。哇！嗰間嘢真係好撚好食喎，好撚好食嘅，但係好撚貴喎，好撚貴。同埋咧，佢嗰啲漢堡包咧，真係懷疑係俾外國人食㗎，好撚飽喎。因為好撚大個咧，佢啲嘢咧真係要，佢好多漢堡包咧係要揾條籤穿住。係啊，因為咧，如果你唔攞條籤穿住咧，佢啲嘢係會跌晒出嚟㗎，有權，因為太高太厚啊。Triple O 咧係有幾樣特點，佢買嗰啲包皮咧就係用唔係出名嘅，就嗰間嘢。係好出名。嗰啲包皮唔知係咪全麥包定係咩嚟嘅？唔係有得揀嘅，係有幾款係特別，但係最正咧，你係買落咧最特別咧，佢係送塊酸瓜俾你。係搭上，因為驚你太流啊嘛。係好正，應該有幾個幾好。同埋佢係用蛋黃醬，唔係俾唔係俾茄汁。係啊，佢係我喺大專時候嗰啲咧，係成日當麥當勞食。即係懶 high 卡士啲，但係你入大專食麥當勞好 cheap。係啦，high 卡少少啦。即係喺學校附近食唔食，去新寧市食，因為喺石門讀啊嘛，我搭 van 仔過去食咯，型啲。晏晝一定食呢啲。但係我唔係好中意呢啲嘢，我係覺得呢啲快餐店咧，唔係 Triple， 應該係 Burger Room 喎。唔係 Burger Room 再貴啲。咁我懷疑係 Burger Room 啦。點解咧？因為嗰間嘢嗱，你哋講到周圍都有咁樣噶嘛，嗰間嘢。其實我 feel 到佢嗰度係即係自己一間鋪嚟嘅啫。係咪得銅鑼灣㗎？你點買先？你哋都係麥當勞咁買噶嘛？喺麥當勞咁買，即係行出去櫃台。係啊。如果唔係就係 Burger Room。我唔記得。總之就係喺利苑行入去大球場有條路仔嘅條馬路仔，小馬路。呢間 Burger Room 啊，呢間 Burger Room 咯。哦，你係 Burger Room。我想睇個鋪面喎。鋪面應該啦，你係條巷仔入去噶嘛？鋪面咁樣嘅喎。巷仔係呢間啊。Burger Room 就係呢間啊！哇，呢間嘢不得了。呢間好食，呢間真好食，但好乸飽嘅啫。但係真係好乸貴，同埋好乸貴。如果 Triple 係貴嘅話，佢係超撚貴。呢間所以我唔真係約會正啊！呢間。我成日覺得咧，即係你食啲連鎖店係唔應該食咁貴。依家唔算連鎖店啦，Burger Room。係啊，所以呢間唔算啦。得一間嘅啫。咁但係即係我成日覺得即係譬如而家好興咧嗰啲專登開。你頭先咪屌 Subway 嘅？係啊，我屌 Subway 㗎。其實 Subway 係認真心好食好食啊！但係我成日覺得咧，即係做到咁樣咧係唔應該去啲即係 high。同埋你知唔知 Subway 係冇？即係你覺得係快？如果你係做快餐店呢啲 cat 嘢咧，應該係要平價嘅，就唔應該唔貴。係啊，即係所以我接受唔到㗎。而家 Subway 都25蚊一個包一件嘢飲，好飽咯。我唔係唔飽㗎，真係唔飽，25蚊好細件嘅啫。其實佢擺明唔係打平價。我嘅觀點同 Steel 一樣嘅，即係如果你做快餐店個 cat，你應該打平價市，即係我個 concept 係應該打平價市場㗎嘛。咁你就咁講嘅，即係等於係有啲漢堡包嘅。大家樂平唔平啊？咁你應該要平咯，高級食堂嚟㗎，屌你老味嗰啲。我其實覺得係俾大家樂同埋大快活搞緊到咁樣。係，我都覺得係。即係當你大家樂、大快活都搞緊到咁樣樣，40幾蚊食一個絕局。我明呢個係逼住都21蚊啦。我明呢個係逼住個勢頭變到咁樣樣嘅，咁但係我接受唔撚到，所以我唔會食咯。同埋咧，大家有冇發覺咧？Subway 係冇人識講中文嘅 counter 永遠。錯。而家有一間我食過嘅係全部都係識講中文嘅。哦，係啊，假嘅嗰間。屯門。屯門，大陸客多啊。因為講外國話嗰啲咧，好少住屯門。其實我之前係好佩服 Subway 㗎。係。佢其實咧真係冇諗過打你哋啲唔識中文嘅人嘅市場。係。佢其實咧，大家入去睇 Subway 咧，你見到個鋪裏邊啲人咩人食就知㗎啦。其實無非都係得鬼佬同賓妹嘅。係啊。你係好少見到亞洲人。佢都基本上唔係貨亞洲人。我哋上次去做 show 咁先去食啫嘛，我都唔識叫又唔識英文，即係 this one big OK cook。佢有好多嘢俾你揀㗎嘛。亞洲人話走去不如食 Subway 係。我話要聽得明㗎。其實咧，佢啲英文係好深㗎。因為咧，佢好多嘢俾你揀咧，嗰啲英文你真係冇讀過，你係唔撚識。大潛艇啦，細潛艇啦。唔係啊，個包皮你已經唔知咩啦。麥包英文你知唔知係咩啊？唔知。佢普通麵包你知唔知？喂，我上你叫我講廣東話，佢明喎。然之後咧，係咩咧？你嗱，我哋唔識啦，可能後生嗰班小朋友識啦，因為細個啲小朋友外語學得好啊嘛，已經外語學得好佢哋。然之後咧，仲有好辣肉腸啦，丸即係嗰啲配件，即係配料係你自己揀㗎嘛。係。你睇落去又有嗰啲嗰啲叫
粒粒嗰啲叫咩啊？欖核係橄欖咁樣講都仲係啊，咁樣然之後有啲酸菜有青瓜乜啊嗰啲，其實好多配料，咁你根本唔知嗰啲英文係咩嚟嘅，好多時候你根本噏都噏唔出嘅，入去食嘅時候又啱嘅醬咁樣。但係而家Subway原來佢行嗰個網站已經全部中文㗎。屌，然之後佢仲要問你，佢參考咗中文嘅，但係請人都係英文。佢仲要問你其實有分 size 啊嘛，幾多寸幾加錢咧幾大啊嘛，係啊，咁你唔識英文你又唔識講喎，同 Starbucks 一樣啫嘛。屌你，大中細都要轉噶嘛。屌你 Grande 係中，然之後大嘅叫拖，即係唔明點解嘅喎。好似唔係讀拖嗰個。咩啊？屌，Grande 係中咯，Grande 唔係。係啊，中 size 係 Grande啊。肯定，你問邦年你兩個打交啦，你打俾邦年問啊 ！Sorry，你講緊邊間先？有分邊一間 Starbucks 唔係我唔記得咗，因為我撈亂咗。我撈亂咗。沙田嗰間拖係啫，我撈亂。我間拖係大嚟咁。Sorry，我撈亂咗 Pacific，因為我最近飲 Pacific。哦 ，Pacific 嘅咩 ？Pacific 又唔同㗎，所以佢嗰啲名唔知硬係要咁樣樣。所以阿Cow頭先講 Grande 一定係中，拖係細，唔係佢應該叫大中大同埋特大。特大咩啊？特大係 Fenty。係。但係 Pacific 係用 Alto 嘅 Alto。係啊，即唔撚識讀嘅其實。唔係啊，但係你去 Starbucks 日係。你知唔知點樣學呢啲字翻嚟㗎？唔係最意大利版咩？唔係啊，做入去。唔係啊，通常係咁樣㗎嘛。你入到去 Starbucks 第一次鬼撚識讀嗰個叫 Grande 咩？我咁樣學嘅，我第一次學咁樣學嘅。好啦，唔該，我要個泡沫咖啡啦。係啊，嗱，呢樣嘢係一個問題。你去 Starbucks 係咪規定要用英文嚟落餐咧？你講中文可以隔離後邊個人笑鳩你㗎嘛？係啊，我真係咁樣嘅。嗱，第一落單嗰時你可以話你講錯咗㗎嘛？我第一次嗰時係咁樣嘅，唔該泡沫咖啡，真係驚嘅，真係驚。咩 size 啊？跟住 size，咩 size？仲大咯。譬如佢最得衰咩？佢 repeat 一次。哦 ，cappuccino。係啊，佢講得好型個名，跟住簽個名咁樣講嘛。即係 mocha 咁樣。貴姓啊咁樣講。入去飲我要杯朱古力咖啡啊，咁然之後要咩 size 啊？中 size ice cream mocha 咁樣，咁你咪知道哦，屌你啊！原來叫嗱，首先會知道朱古力咖啡原來叫 mocha 啦，所以咧凍嘅就叫 ice mocha，然之後原來中嘅叫 grande，記緊住啦。仲有㗎，深入啲嘅話，你幾多 shot 啊？咁樣即咖啡幾多 shot？你即擺幾多斤？係啊，即嗰陣時讀大專嘅時候咪成日去開會嘅，咁你撲街嗰啲人唔識讀英文，你飲咩我飲咩 OK，咁叫。然之後仲有人好撚串㗎嘛，咩奶都唔撚啱㗎嘛，要全脂係啊，要脫脂奶係啦，跟住好搞笑，啲女仔咧又唔飲咖啡，咪又懶入去嗰啲咧，要講得好型個名，呢啲英文都多響音咪型啦，啲人講 green tea latte，要捲你，唔係因為要 green tea latte，跟住我唔知我女朋友叫我啊嘛，我唔係將我成日我同學咧成日叫咗個咩 green tea latte 啊咩，跟住飲落去，你知唔知飲落去其實咩名啊？係個顏色係綠色嘅。latte 係咪中文係拉鐵？但啲味咧。唔係台灣嚟嘅呢個，拿鐵啊嘛，但係飲落綠色嘅成支嘢係綠茶啦，跟住飲落去好似冇嘅，益力多味嘅仆你個街，綠色但係益力多嘅，Green Latte 好似好撚特別，原來益力多味嘅啫。唔係英文嚟㗎。係啊，所以咪話，但係中文冇中文㗎嘛。中文應該係叫，唔係得台灣會譯。台灣好似譯係拿鐵，拿鐵定係拿喺個拿鐵，係好似係拿鐵，好似係拿鐵。但係香港你唔會見到有中文譯咗佢出嚟㗎嘛，冇㗎嘛。我唔明喎，所以我而家咧唔敢叫其他嘢。我係咪女仔 ？Ice cream mocha 唔該。但係女仔喺呢方面好似好勁啊，勁過我哋早我哋5年就識㗎，好似我係覺得。我永遠覺得係啊，啲細路女永遠咧中學嘅時候就要扮嘢扮下㗎啦嘛，周圍去㗎啦嘛。我同佢講奶昔咩啊咩啊！秒識㗎啦，屌你！我去麥當勞都叫奶昔㗎啦，屌！你去Starbucks又唔可以喎，佢試咗俾你奶昔啊？唔係啊，同埋你秒識咁啊！你去到麥當勞，你唔好講英文添嘛，嗰啲人通常會問翻你係啊。咪最正係有一次咧，你譬如話啲大 size 啊嘛，大 size 係2隻喎，OK，即係講到好似我講錯咁啊！你明唔明？係佢哋，因為佢哋可能即係所以你講英文嘅會好方便。同埋你去 Starbucks 叫你，即係我成日覺得佢門檻好高啊！我覺得你一定要識先叫得到啊！我話俾大家聽啊，真係不得了！香港 Starbucks 咧就好牙牙烏咁樣嘅啫嘛，廁所水啊嘛，嗰啲人咧有啲聲粗氣又冇禮貌咁，但係佢講英文好啦啦聲啊嘛！哇，法文都有人識過我哋呢度，原來講唔撚勁。日本咧，日本嘅 Starbucks 其實係一種啲人係好中意飲日本嘅 Starbucks。另外
然之後日本嘅 Starbucks 嘅所有女職員都一定係靚女嚟㗎。係，我真講，我同意。真㗎，我 Starbucks 真㗎。但係會唔會係日本嘅靚女英文先勁咧？我唔知，但係總之日本嘅 Starbucks 一定係嗰啲女職員一定係靚女嚟。因為我嗰時第一次去日本嘅嗰陣時，我心諗，我講埋呢個先喺新宿車站有條橋㗎嘛，啱啱係咪有人喺條橋嗰度自焚嘅？自焚啊嘛，我唔知。我知啊，知。但係嗰條橋咧行過去咧，嗰度有一間 Starbucks 嘅，係嗰度嗰間 Starbucks 有個女應該係高級啲嘅，因為着白色衫嘅，好似應該係啲經理層啊咁樣嗰啲，好似嗰個壇蜜㗎屌嚇咁正！我直情認錯我。一見到我即刻望係有冇 cam 啊！我以為係嗰啲咧扮即係啲明星去做做啲嘢，係啦，做啲平民嘢咁樣啦，跟住睇你認唔認到，係啦，睇你認唔認到。我見到係冇 cam 嘅，但係嗰條女真係似壇蜜到不得了，可能真係壇蜜正到咧！你上玩啲壇蜜，壇蜜即係半澤直樹嗰個佢嗰個死對頭嗰個情婦，情婦。喂，有冇人做 Starbucks 嘅？不如打上嚟教我哋講。我以前有個 friend 做 Starbucks 嘅，佢教過我都有啊。我以前我哋做科學園咧 part time 做科學園，你出名冇嘢做噶嘛？我哋做 research 真係出晒名，有冇人去啊？退休工嚟㗎嗰啲，係。跟住隔離咧有間 Starbucks 嘅，跟住我就太悶啦，揾佢傾偈。哇，唔係叫 music 嘅，奶昔係叫唔知咩唔知咩。係啊，好似係啊，啱啊，呢個Frappuccino，懶係高級咁。揾人打上嚟教你講。嗰個叫咩Frappuccino，唔係佢唔係讀奶昔嘅，唔係或者唔係。咩星巴菲定唔知類似咁嘅嘢？算啦，有一道佛誕都未講到。即係我覺得，即係你問佢講咧，佢話其實真係要英文好勁先得嘅，即係唔係曬啲嘢。同埋咧有啲嘢咧話你唔識咧，真係唔好亂咁叫。你叫嗰啲有一隻咖啡咧叫咩啊？咩濃縮咖啡，跟住咧會串鳩你㗎。Espresso 係 Espresso 會串鳩你，有時會咩？你俾起曬落去叫啦咁樣講。Espresso 得咁撚細，唔係得咁細杯嘅啫喎。因為人哋買 Espresso 係要加多杯水。係啊，咁樣嘅就係咁細杯嘅，人哋如果你唔識買嘅咧，就會串你嘅，又唔係串嘅，講清楚啫佢。佢拎話係咁細杯嘅啫喎 ，OK 啊，先生咁樣講，呢個就係 Espresso，即係濃縮咖啡啦，濃縮咖啡。咁呢樣嘢係要知，因為我覺得真係覺得嘅。我未飲過嘅。Starbucks 係真係好高門檻嘅，一定要好熟嗰啲嘢嘅。我細個舐過一次嘢，係點啊？應該就係飲 Espresso，佢仲要問係 double 定唔係係single 定 double 啊嘛？係啊。跟住話我冇拍拖係 single 啊嘛，即係幾多 shot？ 我冇拍拖係 single 啊！突然之間咁樣問我買咖啡點解要問我感情狀況嘅？咖啡點解交代嘅？同呢個節目一樣啫，打上嚟都要交代。有人講Frappuccino 係星冰樂係啊。啊，星冰樂。咁係 single。你講星冰樂又好柒㗎嘛個名？你咩？我而家講咩？你知我要講因為我飲一杯嘢啫。而家 Starbucks 有杯叫芒果熱情果。係。我真係講唔到英文，我每一次都係講芒果熱情果。佢又好彩佢唔屌我。星冰樂又樣衰㗎嘛嗰隻，唔該杯星冰樂，即係你即係去啡粉，你結字牙針都 OK 啊。佢仆街去 Starbucks 講星冰樂好似好柒咁啊！士多啤梨星冰樂啊，唔該。所以我唯有講 cream 芒果熱情果。芒果熱情仲柒啊！你明唔明啊件事？你叫嗰啲甜品都係㗎。啊！你叫嗰啲甜品，你唔知點解入到 Starbucks 你自然要覺得講英文先可以。係啦，啱啊！我想要個芝士蛋糕，腸仔係芝士蛋糕。cheesecake 啊，唔該，腸仔蛋卷嗰個啊，係啊，所以咧其實咧，我覺得諗到個方法，即係而家講緊啲學生咧，好驚學英文，大個咗要去英語街，啱唔啱先？我哋唔使要，我哋上英文堂，佈置曬全部都油綠色，變曬 Starbucks 嗰個老師係 Starbucks 職員嚟嘅，咁佢講全部都話，死以堂一定要講英文呢鋪。哇！Jason Lam 咧，佢講嗰個幾翹口喎 ，double espresso frappuccino，冇呢樣嘢㗎，哦，即係去玩嘅啫係嘛？好難。星冰樂邊有 double espresso 㗎 ？double 同 single 有咩分別咧？我想問你。濃啲咯，即係再濃啲。係啊，哦，直情係如果 double 你飲落去咧，直情係暈嘅會。係結添啊！嗰個質地，我飲完應該好口臭喎，應該係好臭㗎，都臭臭地。所以冇計啊！其實到而家我都有個心理障礙係唔識去 Starbucks 買飲嘅。我而家都係講中文。就上次我請你哋飲啫嘛，我叫阿恒落去買嘅。你都幾人渣喎！我永遠飲嘢，我女朋友都知嘅，即係佢有折㗎嘛，Pacific。可能你幫我買埋啦，你知我有咩㗎啦。我而家喺 Starbucks 唯一一個原因係因為嗰度有 WiFi 嘅啫。係有 WiFi，因為有咁樣坐喺度做嘢嘅時候。但係某程度上 Starbucks 係難揾位嘅。Espresso double 嗰個係叫
Doppy，我唔知啊，問阿 Bonnie 咯，我哋阿 Bonnie 成日去飲嘅代言嚟㗎嘛，同阿卡卡都係啊嘛，大家都咁但係你即係呢啲 high class 嘢我真係唔識啦，我哋買啲 cheap 啲嘅地道啲嘅。係以前咧有一間麥咖啡係一個好選擇嘛，麥咖啡可以急，但係最尾嘅時候麥當勞嘅時候講，真係可以講，因為講麥咖啡好正，你講牛奶咖啡係理所當然嘅，你明唔明啊？因為佢會問你係咪牛奶咖啡啊嘛，哇係啊咁 Q 啊，我真係好型啊係啊，同聲同氣咗成個，同埋調翻轉頭，你去Starbucks 嗌嘢飲嘅方式去 McCafe 嘅話咧，佢會唔識㗎，佢係會問翻你即係咩啊？咁你要翻譯翻一次，點解？咦，原來我嗌咖啡係用中文係嗌到，親切啲都成件事。但係我唔明咧McCafe咧，你係咪陣間會講？一陣講啦，麥當勞因為有一樣嘢我唔有一樣嘢食我唔明點解佢會生存喺呢個世界上，係咪啊？喺McCafe先有。你一陣再講啦，留翻再。咁啊有一間雲吞麵鋪咧係真係我係好中意嘅，東雲吞就係東啦，嗱一條片嘅。我哋先睇下條宣傳片先，有 get 嘅喎，有廣告嘅應該係，我記得係。東有印象有聽過。哦，記得佢講。東大碗麵好大，我有睇過，但係好細。人有大量。東大呢個廣告 OK 啊，其實。三餐。呢個唔係最經典嗰個，食當三餐啊！最經典嗰個係急口令嗰個。急口令嗰個。急口令點樣？東東個急口令點樣？唔記得咗啦。咩如果我唔記得。阿陳曉東有冇做代言嘅？唔記得。關佢事。但係反而咧，你睇翻有一套叫《摩登如來神掌》咧，係阿袁華就扮過一次嘅。係啊，摩登如來，因為講佢古代人嚟啊嘛，係嘛？係啊，跟住睇電視喺度嗌麵，原來咁樣嗌麵咁嗌啊嘛，我記得。不過完全唔記得佢嗰個急口令。東東你喺邊度食到？嗱，東東我點解會有印象？因為我以前細個住大角咀嘅，咁大角咀有一個地方咧，我成日搞亂咗嘅，同西九龍搞亂咗，叫新九龍廣場。新九龍廣場。咁啊就喺富多來嗰個位隔離。係啦。咁啊而家都仲喺度。而家近住千色店附近。都係咁上下位置啦。嗰陣時候咧，東東嗰個鋪咧就係地鋪，然之後好撚大嘅，係橫跨差唔多一條街咁樣嘅鋪面嘅啦，好撚大。我細個咧，因為我阿媽好撚中意去明星飲茶，即係樓上嗰間明星唔知好彩啊！之前好似係，跟住嗰陣時咧，我就唔撚中意飲茶。嗰細個嘅時候，我話好撚中意食東東雲吞麵，食完我就走啦。佢嗰個橙色嘅湯底，係啊，個橙色嘅湯底，個橙色湯底真係不得了，真係不得了，唔知點溝出嚟嘅，真係不得了。細個以為橙汁，第一次食以為橙汁嚟，以為係橙到咁嘅樣嘅，你諗下先。兩樣嘢啊！你細個實揦嘢㗎嘛，就係嗰啲滑濕皮以為綠茶雪糕啊嘛，呢個咪以為橙汁咯。跟住東東嗰個湯底係永遠都覺得佢係橙汁嚟嘅，但係佢又真係好飲㗎喎。即係嗱，如果你而家問我邊一間嘅雲吞麵鋪嗰個味係最似以前嘅東東咧，我會答你係喺旺角嘅好旺角。哦，你帶我食嗰間。我帶你食一次啦，好旺角麵家嗰個湯，就嗰個真係夏耳湯嚟㗎。邊度嚟㗎？喺水務局。無形鋪啊！街旺後邊。係啊。哦，街旺後邊。或者喺 Smart Game， 即係燈打士街嗰邊個戲院嗰個馬會隔離都有間。係啦。而家我知有呢兩間啫，我唔知咁嘅間。但係留意一點啊，嗰間好旺角，你叫兩個麵先飽應該。係啊，但係好撚細嘅，咁乸細喎。都貴嘅其實。係都貴。但係嗰個湯底係真係有個真係不得了，好乸好食。係，但係我印象中東東個湯底其實應該係唔好嘅，即係好飲，但係應該味。但係東東嘅下午茶正啊，啲咖喱魚蛋好正啊。係啊，我唔記得。以前喺樂富有一間㗎。你有冇去樂富食嗰間？我冇落過。佢下午茶好撚正，有咖喱魚蛋，有雞髀，有個細麵送翻俾你，有細蓉咁樣講，好乸正嘅東東。我真係冇喎。阿九，你有冇食過東東有啲咩特別嘢咧？自己完全冇食過東東雲吞麵，因為我冇記出屯門好似曾經係開過好短時間嘅，因為我嗰陣時就係喺屯門生活嘅啫。但係咧，阿媽係唔俾食東東雲吞麵嘅。點解咧？係話冇益。寧願去大排檔食雲吞麵。係啊，我阿爸因為的而且確佢好多人都覺得東東雲吞麵係唔乾淨嘅，比大排檔更唔乾淨嘅。有嗰陣時城市追擊講過噶嘛。係，同埋最大問題咧，呢個又係嗰個問題啦。即係我成日細個其實我都個 concept 就係連鎖店係應該要平嘅。係，但係雲吞麵呢樣嘢係更加係平噶嘛。嗰陣時我細個食雲吞麵，但係好平噶咯喎，東東都貴嘅。其實嗰陣時，嗰陣時食雲吞麵係講緊我哋10蚊一碗，即係真係嗰啲咩雲吞城嗰啲咧，但係即係唔係咁流啦，而仲好食啲啦。嗰啲咩尖仔記嗰啲咧，全部10蚊碗嘅啫嘛。但係東東嗰個15蚊、16蚊嘅啦嘛，講緊係貴價嗰類嚟噶嘛，所以嗰陣時我老豆母都唔係好俾我食嘅咋。嗰陣表哥成日搞個 gag 噶嘛，講開唔係我表哥咧喺條街玩啊，表弟嚇玩樣嘢喺新城市嗰度啊，我好大聲講，哇！嗰日陳曉東好紅啊，哇！東東啊，雲吞麵咁樣嗰串玩定噶嘛，成日叫我冇玩，我冇理佢嗰時，幾叻。嗱，講開食麵咧，人提起淡仔啊。
淡仔咧，其實而家開到周街都係啦，即係淡仔要分清嘅喎，淡仔有分三哥同唔係三哥，你知點解啊？係因為佢哋鬧交，係啊，兩兄弟鬧。同東海堂，因為你知唔知同海天台一樣啫嘛，同埋同大家樂都一樣嘅喎。大家樂聽聞都好似係因為大家樂同大快活兩個拆咗喎。啊，係咩？唔係大家樂同大快好似兩兄弟嚟嘅，佢冇拆夥，佢喺係啦，即係同Adidas 同呢個飄馬一樣，咁大家都係兩兄弟。好多啲 friend 抵嘢喎，係啊。淡仔大家食過啦，咁其實咧而家就好多鋪啦。其實以前咧仲我讀緊 Ivy 嗰陣時咧，得深水埗有嘅啫。係，哇！嗰陣時嘅淡仔同而家嘅淡仔其實真係唔係同一日而好食啲㗎，好食好撚多啊！真㗎，而家係濫做到不得了㗎啦，已經。我第一次食淡仔真係嚟到即係翻人網先食嘅。而家其實而家都好食㗎，而家都 OK 嘅。但係以前得深水埗間仲好食，係咩？再話多件事俾大家聽。以前好多呢啲好食嘅咩酸心酸辣粉，其實都 OK 嘅。我未食過嚇。話説點解我會無？係咪得酸辣粉食㗎？因為你講埋先。係因為淡仔仲有一個故事，而家開到成行成市啦，大家見到。你知唔知原來你其實唔明點解淡仔咁多人食㗎？即係可以開到咁多間鋪嘅，然之後原來仲要台灣已經有分鋪，係啊，咁撚勁啊！仲有澳門都有而家，日本都開啦，日本都開，係啊，我屌你最近去咩去？咁係咪買飛咧？我唔知啊。你最近去淡仔成日都見到佢不斷轉咧，話自己喺邊度地方再開新鋪嘅，黐線啊！去日本啊！但係佢個胡辣湯底真係冇得頂嘅，真係。但係我懷疑啊，係嗰啲陰謀論咧，佢又係唔知落咗啲咩奇怪嘢咧。我係㗎，其實真係㗎，食淡仔會上癮。我真係你會周不時我係喎，我周不時我真心覺得咧，呢啲鋪頭咧，即係淡仔啊呢啲咧，其實真係有心研究過。點解咧？有一次咧，嗰次咧，我同菜頭去夜蒲，咁啊蘭桂坊，去完之後咁啊手啦食宵夜啦，跟住佢帶咗個 friend 嚟食嘢嘅，跟住佢話介紹啦，介紹咩嚟嘅？傷心酸辣粉太子嘢咯，咁樣嗰個，堅係咁樣講嘅。嗰陣時係啦，嗰陣時我都未食過啦，我唔想講啲咩啦。南記又好正，但係佢哋真係咧，原來係真係會揾嘢食啊，去研究嗰啲人嚟嘅。因為你聽得出咧，冇我最近搞咗傷心酸辣粉之後咧，我開始搞啲私鬥咯，私房菜嗰啲咯，因為揾啲菜嗰啲廚師啊，開心食意粉係嘛？可能係啦，所以即係你真係知原來佢哋係真係會有即係掟去研究啊，係中意呢味嘢。即係可能佢會知道你嘅口味啊，將揾嘢食地道嗰啲口味。係啦，即係所以我覺得你話係咪落咗咩陰謀論？我覺得未，唔係嘅。南記又好食㗎，南記。但係南記我爭啲嘢。南記真係不得了，佢成個名全名叫香港仔南記啊嘛。係啊，佢勁啊！近排喺旺角終於開到啦。因為香港仔南記只會喺港島區有嘅啫嘛。以前係，而家就旺角都有啦，而家係啦。但係嗱，好唔好食我就見仁見智啦呢啲。我覺得 OK，我麻麻地啦，麻麻地啫。但係我第一次食南記係講緊真係南記好多分鋪都未開嘅，係真係覺得係比較相對地係好食，但係偏貴嘅。覺得一個魚蛋粉你冇理由賣咁貴。而家淡仔都好貴啦，食3個餸飲埋杯嘢落樓50啦，40幾50蚊。50啦，要啊！我上唔係啊，我話俾你聽啊，2年前都係40啫。 3個餸加一杯嘢飲，而家落樓要45定47。係啦，50啦，你預50蚊就。我哋公司食嗰時都冇咁貴㗎。而家好貴，加咗啦，有加啦啊！而家真係冇辦法，呢啲加晒。南記又係啦，喺 Ivy 深水埗食。嗱，有人提到味千啦，嗱，味千呢間嘢咧，喂，越嚟越少嘅點解？味千係未有好評過啊！但係味千，我真心覺得以前嘅味千係好食嘅。Exactly，但我真係未聽過味千有人話好食嘅。有，但係講緊嘅年代係講緊係真係中學，唔係中學再前少少，可能就係即係近小學接中學嗰個年期，未有即係中1、中2嗰個年期啦。即係嗱，我話好後先食味千嘅，因為細個真係冇錢啊嘛。咁其實我覺得同一個道理嘅，而家嗰啲咩團王都越嚟越唔好食啦。其實我覺得味千咧以前係冇咁多日本嘢噶嘛，可能佢係真心搞日本味嘅味千，但係又為咗搞分店啊，啲錢又唔知點樣搞下，所有嘢咧就求其做嘅算，所以就越做越難食。嗱，味千而家個麵係真係好得難食嘅，難食唔好話咩，唔好話就有麵啦，公仔麵點樣灰喎？係啊，黐撚線。但係以前嗰個湯咧有一個，我以前好中意食味千一個味千辣麵，嗰個辣嘅湯地獄拉麵，類似咁樣上下，有啲肉醬啊嗰啲咧，哇嗰個辣湯底，我每一次飲暈晒喎，真係，我堅係。買味千，因為又咁講啊，即係最初嘅年代，可能食壽司得四咩？元綠得元綠元氣都未有啊！真係好似得元綠，跟住就味千彈出得啲兩間食日本嘢啫嘛。所以你嗰陣時細個中學拍拖咁老型嘅女仔嚟食日本嘢，唔知點解天生日本嘢咯，又唔係日本女人，啱唔啱先？跟住就你又會叫劍一支？哇！同佢即係嗰個時期食味千係好撚好食嘅咧，你又唔使排隊，但係食落個味道，哇咁好食！咁當然啦，點解咁好食咧？我覺得
我未食過好嘢啊嘛。唔係我嗰陣時咧，唔係我唔關事，我真係覺得以前嘅味千啱啱入嚟嗰陣時係專心，即係諗住搞嗰個嘢。同埋我以為你開太多連鎖店嘅時候，越做即係淡仔咁樣啫嘛，越做越多咪越難食。但係我覺得嗱，元綠以前食都好食㗎，得以前元綠一去好食㗎，一去諗住日本食完垃圾。唔係以前咁你壽司冇得講嗱元綠咧有兩味好好食嘅，以前有我其中一樣嘢叫一個係類似咩千島醬撈冷麵，我好撚中意食嘅。會唔會係胡麻冷麵？胡麻冷麵唔係千島醬，千島醬唔係胡麻，千島醬好難撈麵嘅。但係自己講味嘢啦，OK， 講味嘢啦嘅撈麵啦。胡麻至於橙色嘅，我記得係咁上下顏色嘅。咁跟住嗰陣時，你唔覺得橙汁嚟嘅又唔講？嗰個唔覺啦，因為我以為千島醬，大個咗都，我以為千島醬，都大個咗啦。跟住嗰陣時咧，我係一日基本上我去親食3個咁樣樣嘅，但係琴日就係琴日啫。我冇老母同我講幾時同我食元綠啊？我有30日半價優惠，我講唔好啦，我先食其他嘢啦，不如我見到佢講算吧啦。你真生活得係而家呢啲嘢係越做越差。咪元氣都唔好食啦，元氣都唔好食啦，真係。以前元綠都元氣都真係難食㗎。你知唔知啊？元氣咧而家做到係點咧？元氣係咧，即係佢知道自己難食啦。佢有個高 grade 版嘅元氣㗎，好似叫千兩㗎嘛。係啊，千兩。咁千兩就似翻啲人啦，似翻啲人啦。但係當你食完千兩以為好好食嘅時候，你去咗吳彥祖嗰間 Monster Sushi。係咁你仆街，哇係喎嗱 Monster Sushi 我真係未食過，我覺得好點解咁撚多人排隊嘅？嗱，我想講咁樣嘅，係原來 Monster Sushi 咧，有2間，唔知總之喺朗豪坊嗰間咧係俾人劣評到不得了。但係嗰間嘢好撚靚喎，我去 Ice Cream 嗰間，我去元芳 Elements 唔係尖沙咀 Element 嗰間 Element 嗰間係元芳嗰間啊嘛。但係其他鋪咧，啲人話係好食嘅喎。係啊，但係咪同一間 Monster Sushi 嚟㗎？係同一間 Monster Sushi，但係唔係同一個師傅。但我都有問過，即係因為我之前咧有一次，我個 friend 問我咧食咩日本嘢，咁我同佢話，我問下德育頻道啊，食神州公子啦，佢話咧你真係食壽司咧就去食 Monster Sushi 啦，即係佢都係貴㗎 Monster，好撚貴，好撚貴。如果一壽司係你覺得貴嘅話，Monster Sushi 係仲貴，總之好撚貴啦。你千兩都覺得貴啦。但係咧，朗豪坊嗰間 Monster Sushi 咧，佢係 Monster Sushi 咧，佢係排隊排到癲。係，唔係？我覺得唔係，其實咧點解排隊排到癲咧？其實日本嘢食，你見到9、10點、9點、10點都好多人。你明白排得多隊同入邊呼唔呼係兩回事㗎嘛？係啊，日本啲仆街攤咧係硬係要出面排隊，好似好多人咁樣樣㗎。呢樣嘢係譬如你問啲，其實入邊我識啲人喺入邊做嗰啲，其實佢會講話其實。一定咧，佢唔會咁快放晒啲人入去嘅，一定要佢有個人流喺度，有人流 keep 住有啲人 keep 住人流食嘅。即係譬如之前一開始一欄嘅時候，其實我哋望見入邊有仲有一行位嘅，佢都唔撚放你去，唔撚放咁，佢做個形勢，人影下報紙又好，哇咁得，即係你揀嘢食，哇咁得，其實相對好，咁多人排隊一定好食啦，好食嘅一欄我都覺得。即係相對喺其他，我食過日本就覺得香港唔好食啦。哇，我 OK 咯。